各位溫哥華國人，你哋平安，感謝主賜我哋有生命氣息，保守我哋，看顧我哋，得以走過人生嘅路。今日我想講下耶和華嘅大愛，佢嘅恩典，佢嘅恩惠，佢慈愛係一生都係陪伴我走過。因為聖經講嘅人嘅年歲一生就係60，若是強壯可以活到70、80，但係耶和華俾我嘅時間而家到90幾啦，就係我好滿足，每日都感恩。如果冇耶和華照顧我哋冇法子行過我哋人生嘅路。我哋感謝主一早安排賜我哋有兩個好兒女，而家到我哋晚年，佢哋好似天使咁照顧我哋，無微不至，十分有愛心嚟照顧我哋兩老，所以我哋係好感恩。我哋仲有一樣嘢，我想講下，我哋同Keller 大家結婚已經超過60年啦。60年嘅時間，你話長又唔係幾長，你話短又唔得幾短。60年你圍起嚟有21,900日咁日，所以每日我哋都係感恩，因為主佢與我哋同在，因為我哋有困難嘅時候都安慰我哋，所以我哋係好輕鬆咁度過每一日。雖然有時有身體軟弱，但主一切都有主照顧我哋，我哋係好放心。我哋感謝主俾我哋有60年嘅時間與同埋一齊，所以我哋兩個係好滿足啦。因為每天我哋都會珍惜每天，所以咧我哋證明到耶和華嘅恩典慈愛係伴我哋走過一生。我哋係兩老係好感激，亦都多謝溫哥華各位弟兄姊妹，各人妹夫侄仔侄孫，佢哋對我哋好關心，時刻都俾我哋一個好大嘅安慰。所以我哋雖然係老啫，但係都有喜樂，每天都有喜樂。所以每天我哋都會走過一齊嘅路。而家我可以講一樣嘢，係耶和華咧，就聽你有乜嘢事，你可以禱告，佢會聽你禱告。因為呢個聖誕日係主日崇拜咧，我喺11月嗰陣時已經同教會嘅弟兄姊妹訂咗呢日，就安排教會有午餐，就慶祝聖誕。但係咧12月第一個禮拜就好天，之後係一路咁落雨，我心就諗下，21號如果落雨，我咪唔去得崇拜。咁我每晚都係祈禱求耶和華，耶和華你求你施恩，到嗰日朝早咧，求你
將雨停咗一陣，等我又返回教會可以崇拜敬拜你。到星期六嗰日前一日仲係落雨，好大風雨。星期日應該又好有雨，但係我哋出去嗰陣時9點鐘，但係個雨就一路少，冇乜雨啦。去到教會個雨幾乎停晒啦，就真係開心。弟兄姊妹見到我哋嚟係好高興，大家有一個好高興嘅聖誕崇拜。之後我哋有好好個午餐，大家個弟兄姊妹相當高興。英文部個嗰啲執事都同我傾下偈，或者感恩。呢啲係耶和華俾我哋嘅慈愛。仲有一樣，原來牧師就12月25號就係生日。所以嗰日我哋未知嘅，但係有個姊妹話牧師生日喎，我哋唱生日歌喎，咁等到牧師高興到不得了。大家嗰日咧，個個都好人在，感謝主俾我哋好好個聖誕崇拜，證明咧我哋有咩事咧可以藉著禱告，主一定應承你嘅。佢有辦法安慰你，有帶領你行過一切嘅困難。所以我而家就係好感恩，好感恩。各位，我知道主一定賜平安喜樂俾你哋大家保重，互相扶持。現在我祝你哋新年進步，平安喜樂愉快。2026嘅快樂嘅一年，有健康有喜樂，大家互相扶持，互相保重。係我哋大家保持聯絡，多謝各位。